望下周圍有一班愛你嘅人一直支持緊你。大朋友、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你哋嘅米奇老豆啊！大家好。聽講你哋咧，好似話想入嚟我嘅樂園裏邊參觀喎，係咪啊？咁就好極啦！但係咧，入去我哋嘅樂園之前咧，我哋要講一個咒語先得㗎喎，係魔法嘅咒語，就係開心玩、開心笑、心跳心跳。我哋一齊講好唔好啊？好，一、二、三，開心玩、開心笑。心跳心跳，好啦，歡迎嚟到心跳心跳遊樂場。等我介紹一下我哋有咩設施俾大家聽，好唔好啊？但係呢個時候咧，都係轉翻我自己把聲先，請走阿志偉哥把聲先。好啦，首先第一個設施就係喺我哋隔離嘅，哇，一個好大嘅古堡，呢個係乜嘢啊？係一個鬼屋。嗱，但係呢個鬼屋咧，唔好望落去好似好驚咁喎。其實咧係自己嚇自己嘅，所以放心，一啲都唔驚嘅。而鬼屋隔離咧就係有我哋嘅攤位遊戲，攤位遊戲就係眼明手快，邊個有技術就可以帶到豐富嘅獎品翻屋企。然後隔離，哇！隔離就係我哋第一個嘅機動遊戲，就係我哋嘅人生碰碰車。如果你抗拒人生有衝突嘅話，咁就要小心啲依個機動遊戲啦。而再喺隔離嘅時候咧，就係一個好高嘅山，哇，係白雪雪嘅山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就係我哋嘅飛雪樂園。如果中意滑雪嘅朋友，唔好錯過呢個設施。而再隔離有一個亦都好宏偉嘅機動遊戲係咩啊？天荒地老，流連在摩天輪。摩天輪就係我哋摩天輪啦，喺高處凝望整個世界，非常之靚嘅。然喺摩天輪前邊就係一個好刺激嘅過山車，戴好安全帶，享受成個過程啦。之後喺下邊就有一個好瘋狂嘅咖啡杯，轉到你頭暈。所以如果玩嘅時候呢，你哋記得食好呢個暈浪丸先好玩啦。而到最後，當然係我哋夜晚嘅節目，就係我哋嘅煙花匯演，非常之靚。煙花雖然短暫，但係好燦爛。到最後當然要打卡啦，打卡就係你睇唔睇到上邊啊？有我哋每一個遊樂場都會有嘅，我會稱為初心嚟嘅。因為呢個旋轉木馬就係帶歡樂、帶溫馨俾每一個家庭。記得臨走之前要去打卡啦。咁你話我呢個心跳心跳樂園正唔正啊？正就得啦，嗱，正就得啦。大家期唔期待帶大家去睇第一個機動遊戲、第一個設施先？期唔期待先？有冇啲掌聲聽下先？呢邊咧，你哋就可能會問啦，嘉賓們，喂，米奇老豆啊，喂，點解財商關演講事咧？有咩關係咧？你哋有所不知啦。其實3個人或以上咧，嗰啲已經叫做演說㗎啦。而演說背後係講緊咩啊？咪就係講緊我哋嘅口才啦，訓練緊我哋嘅口才啦。而口才就係講緊我哋嘅溝通力、說服力、自信力同埋影響力。問下大家，影響力緊唔緊要？好緊要啊！呢個世界就算你有成就咧，都未必代表你有影響力嘅。但係如果你有影響力，距離你嘅目標、你嘅夢想會更快、更有效。呢個世界有好多領袖咧，都係一個好勁嘅演說家嚟嘅，無論係宗教領袖啊、商界嘅領袖啊、政界嘅領袖啦。咁就例如 Elon Musk 為例啊 ，Elon Musk 曾經面臨破產嘅，但係靠佢一人嘅影響力，而家變成世界嘅首富之一。啊，仲有歷史啊，嗰個歷史有個人好勁嘅，叫做英國首相丘吉爾，佢有個名言嘅就話：你嘅成就在乎於你影響到幾多人。所以影響力係非常之緊要，而影響力就係我哋嘅口才，就係我哋平時嘅溝通、表達同埋交流咯，同我哋日常息息相關。所以你話演講同財商關唔關係啊？梗係關係啦！我哋每日都做緊呢樣嘢，係咪先？冇錯。而且有樣嘢你哋要知道，人生有個恐懼排行榜嘅，唔知有冇聽過？第一位知唔知係乜嘢？
可能係死亡，好多人覺得會死亡，好驚死啊！死亡者第二位啊！我唔好意思，得4隻手指哦，第二位啫，第二位啫。咁啊，第一位係咩？公開演說啊！所以今日有9位嘅勇者啊！佢即係咩意思啊？佢唔怕死啊，都要上台分享俾你聽啊！你話正唔正？俾好熱烈嘅掌聲！佢哋喺後台等緊啊，整裝待發出嚟分享俾大家聽，演講俾大家聽啊！正啊！啊，咁多位嘉賓，嗱，除咗你哋係做觀眾之外咧，仲有一個任務俾你哋嘅，因為咧你哋手頭上有長刊啊嘛。嗱，長刊可以睇睇，因為裏邊有好多 QR code 啊，有好多 coupon 啊，個福袋裏邊亦都好多 coupon 啊，可以俾大家用啦。好多贊助商嘅產品可以帶翻屋企，係我哋遊樂場嘅禮物嚟嘅。咁啊，之餘咧，你哋仲有一個任務，就係你哋有分紙嘅，仲有支筆。啊！嗱，冇分紙同埋冇筆嘅，可以舉一舉手，我哋工作人員咧會幫一幫你哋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你哋係要做評審嘅，而今日就係金雲第20班嘅一班同學仔，第一班嘅同學仔嚟上台演講，一個畢業演講。你哋需要評分，因為佢今日會選出佢哋嘅小組冠軍，而稍後咧2班咧就會選出佢哋嘅小組冠軍之後咧，就會選出佢哋20嘅金咪王。演講之王，所以你哋今日嘅每一票係影響緊佢哋嘅命運嘅。所以點樣投票啊？好緊要，攞出你哋嘅分紙，見到佢哋嘅人名已經列好咗噶啦。好簡單，填取1至10分，1分係最低分，10分係最高分。咁我哋唔接受咧點數分嘅，即係嗰啲3.14159嗰啲派咧，唔好寫個派落去，我哋計唔到嘅，唔好意思。咁啊簡單啲，1至10分啊定點分。咁啊。表示公平公正啦！如果等陣出嚟嗰位係你哋支持嘅，俾幾多分先？10分啦，唔使講啦，寫咗落去先啦，係咪？咁如果嗰位你唔識嘅，未必係你支持嗰位，咁寫幾多分啊？可能喂冇得0分係最低1分嘅，可能1分咁樣。2分俾多你啦咁樣啊，咁樣唔好嘅。嗱，表示公平公正，佢真誠溝通、真誠表達、真誠演講，你就真誠去寫低你哋最誠實嘅分數就得㗎啦，好冇？咁仲有少少嘢嘅，嗱，遲到早退咧就要留意啦。遲到即係你隔離，喂，你個 friend 未嚟到咧，叫佢快啲嚟啦。喺下邊間茶記食緊嘢，喂，上嚟咧開 show 啦。因為遲到早退咧係唔計嘅嗰啲分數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完咗之後咧，我哋會有個收集箱喺個門口度咧收集翻你哋嘅分紙，咁啊完 show 先會計嘅。所以你早走啊，唔好意思啦，嗰張分紙又係唔計嘅。咁樣啦，咁同埋分紙裏邊有啲 QR code 嘅，有3個 QR code，一個就係 YouTube 金雲嘅 YouTube，你可以上網睇翻我哋嘅經典重溫歷屆嘅咁多位嘅演講嘅片段，同埋今日嘅演講片段咧，稍後都會喺上邊發放俾大家重溫嘅。咁所以去 subscribe 一下啦。咁仲有 Facebook 同埋 IG， 咁有好多金雲嘅最新資訊啊，同埋好多短視頻，好有趣嘅短視頻，可以上邊可以俾大家得到歡樂，又得到知識嘅。所以去 follow、subscribe， 你哋嘅少少嘅動力咧，就為金雲係大大推動嘅。好啦，到第2個遊戲設施啦，呢個就係攤位遊戲。有冇玩過拋圈圈啊？拋圈好興，好難中啊嘛，咁你會望住最遠處嗰個一定最近嗰個咧？可能最遠處嗰個有機會係代表緊我哋嘅舊傷痛，但係我哋不斷望住去拋。最近嗰個可能就係真正嘅自己，就喺下邊，但係就唔成日望佢嘅喎，唔知點解，可能就會咁樣。咁接住落嚟呢位演講者，佢又會點樣拋佢個圈圈呢？好有趣啊！佢仲帶咗佢一個 partner 上嚟喎。不如我哋即刻請佢出嚟，有請我哋第2位演講者阿 Ling， 佢嘅題目係情迷黑森林。大家好，我叫阿 Ling。未聽我個故事之前，先介紹我身邊呢個5歲嘅我，小玲玲。小玲玲陪住我長大，我哋一齊玩啦，一齊讀書，一齊整黑森林蛋糕。嗱，我淨係中意整咋，我一啲都唔中意食，因為真係好苦。今日我將呢份蛋糕帶俾大家，
聽我嘅故事。由細到大，我都係家暴屋企成長。爸爸心情唔好就會打我。阿玲，我記得啊，嗰時我得5歲咋，爸爸隨手攞咗個膠劍套，發咗我一下，我隻眼爆咗，住咗5日醫院。小玲玲，我記得啊，嗰5日醫院係我童年最平靜嘅時間，因為爸爸再打唔到我咯。小玲玲，點解爸爸咁憎我哋嘅？因為媽咪話我哋腳頭唔好咯，所以搵我哋出氣咯。咁不如我哋學識沉默去保護自己，咁咪唔使俾佢打咯。我哋學識配合大人嘅要求，咦？咁我哋就可以出去玩啦。我哋學識乖啲，咁我哋咪可以討好爸爸媽媽咯。呢個模式一直帶住我長大，日子耐咗，我已經變得唔識同人溝通，唔識表達自己。由於我唔識表達自己，我好在意人哋點樣睇我，我好刻意去討好人。加上我係一個完美嘅處女座，我每件事都一定要做到120分，唔容許自己有任何瑕疵。有一次，有個客人同我訂咗個蛋糕，同我講：小姐，你有冇烘焙師資格㗎？我當其時啞咗。之後我去咗日本、韓國、英國考取烘焙師嘅資格返嚟。當然我考得好好啦，我要證明俾人哋睇我嘅存在價值。阿玲，你係得㗎，但係都冇人睇到我嘅。直到幾個月之前，我喺花墟跣親，啪一聲跌咗落地下，好痛，完全起唔翻身。我心諗，有冇人睇到我救到我嘅咧？跟住花店店員就會出嚟同我講：小姐，你有冇事啊？不如送你去醫院啦。救護員細心咁送到我去醫院。嗰日醫院嘅病房探病時間，我見到隔離個婆婆好多人探佢，我好羨慕。我喺度諗，我都冇人理我噶啦，咁點會有人嚟探我？我覺得好寂寞，我覺得好凍，即刻攬住張被。遠處突然聽到 Miss Ling， 原來我個學生同家長嚟咗啊！佢嚟探我，閨蜜同子瑜都嚟探我，仲有啊教練啊，你嚟探我喺病房同我講：阿玲，你值得被愛㗎。我值得被愛？咁我一直個方法係我對人好，人先對我好㗎喎，咁咪錯咯。嗰一刻，我自己問自己一個問題：如果我係唔需要咁辛苦去證明自己嘅價值嘅話，咁點解我一直要咁努力去討好人，證明自己，逼自己完美，到底為咗啲乜嘢啊？我發覺原來我一直用緊5歲嘅我去望呢個世界。小玲玲當年救咗我，教我沉默可以保護自己，教我乖啲可以討好。但係呢個方法當年真係救咗我㗎，反而而家呢個方法困住咗我。
所以我要同自己講，阿玲，你唔使再用痛苦嘅方法去證明自己啦，用一個成熟嘅自己去學習點樣愛人，點樣俾人關心。小玲玲一直保護我，以前我以為只要做好啲，只要乖啲，只要完美啲，先會有人愛我。但係而家乜都唔需要啦，因為我台下有一班朋友、閨蜜同埋教練一直咁愛護緊我啊！今日我企喺呢一座台上邊，同大家講，我唔係完美啊，我係有瑕疵，唔完美，但我接受咗。點解？因為有一班愛我嘅人一直支持緊我，愛緊我。今日如果大家都同我一樣，一直咁去證明自己價值嘅話，你哋望下周圍，有一班愛你嘅人一直支持緊你。多謝大家，我係金雲20阿玲。咦，小玲玲啊，嗰邊有攤位遊戲啊，嚟咯，我哋一齊去玩啊！拜拜。原諒層次數，今天我來撐起。阿玲佢本身就係一份好完整嘅甜品，無需要添加任何嘢，已經好甜美啦。你哋話係咪啊？佢今日同小玲玲去咗玩個攤位遊戲，贏咗終極大獎。而呢個終極大獎就係佢身邊一班好有愛嘅同伴。再次俾掌聲，阿玲。嗱，9位演講者演講完啦，大家記得俾分啊！呢個俾分嘅時間又到啦。咁藉住呢個時間，我都想問下大家，喂，去遊樂場，我問下先，呢個遊樂場有冇玩先？我冇企先，都正啊，都好多花款啦，係咪啊？喂，你點知咁多花款嘅？通常你入去遊樂場第一件事做乜嘢？我咧，我唔知大家可能去廁所啦，可能第一件事可能會，但係我第一件事咧，一講去廁所即刻去廁所啊嘛！而家我咧第一件事咧就係會睇地圖嘅，咁啊睇地圖睇下有啲咩玩啊嘛，有啲咩啱自己玩，有啲咩唔啱，最緊要係咩？揾條最佳嘅路線。嚟到呢個環節係咩環節啊？係謝幕嘅環節，我哋有請我哋9位演講者再次出場。掌聲，歡呼聲。好 ，come on， 歡呼聲。喂，夠唔夠喉啊？唔夠喉啊！嗌 encore 喎，喂，係再跳多陣嘅喎，喂，揾多2個出嚟跳一跳先啦。喂 ，Tiba， 多，哇 ，nice， 哇！尊重要求啊！尊重要求啊！係咪有啲人要？好啦，呢個我哋 keep 住我哋掌聲，我哋呢個歡呼聲，我哋邀請我哋嘅文浩 Sir， 我哋嘅創辦人兼首席導師文浩 Sir 上台去支持，有請。
溝通改變命運，演說成就卓越。大家好，我係金雲嘅文浩。做咩？做乜走晒嘅？做乜？我一上台啲人就走嘅。你哋再走，我唔講嘢㗎。OK， 好。今日場演講會，身邊9位演講者帶唔帶到價值俾你哋啊？你哋反應咁細，佢哋聽唔到喺台上面。OK， 不如試下咧，嗌你嗰個支持嗰個演講者個名嚟聽下。我數3聲，我數3聲，3、2、1。係啦，多謝。多謝你哋願意配合同我一齊癲啦，因為我覺得演講者好難得，其實一生人可能真係得一次機會咁認真去上演講台，咁所以我想你哋帶多啲感受體驗俾佢哋，好冇？好，咁因為知道今日時間可以，咁所以咧有以下一個大家都好中意嘅環節，特別係我哋班演講者啊。我成日覺得咧，演講者佢哋係被看見、被聽見，但係其實啱啱就佢哋個演講，其實在座嘅朋友、屋企人，其實你哋都會有啲感受嘅。其實可能你有啲説話都想同佢哋講，或者回應佢哋。我哋就有一個環節咧，就係由現場嘅嘉賓咧，你可以咧就住演講者，你可以舉手，我哋會俾工作人員俾支咪你，你同佢咧傾下偈，好唔好啊？有邊啲係阿 Ling 嘅嘉賓朋友啊？喺邊啊？你集中喺呢一區多喎，嗰邊都有啲喎。好，有冇阿 Ling 嘅嘉賓朋友想分享？一定係你啦。喂，我係阿 Ling 嘅表姐。咁咧，表姐你好。咁我好感恩啊！表妹很願意俾自己一個機會去企上呢個舞台啦。其實你已經做得好好噶啦，你好叻噶。今日嘅你閃閃發光。我好感恩見到你嘅成長。同埋我見到有一班好愛你嘅家人。其實你值得擁有好多愛噶。你唔需要擔心外邊嘅人點樣去睇你，因為你已經做到最好，你喺我心目中已經好叻噶，我愛你啊！哇，好好啊！阿表姐咧係好好啊，即係我見證住佢哋即係表姐妹咧入班房個情況。係啊，阿表姐介紹阿表妹嚟噶嘛，表妹成日咧鬧佢，你做乜乜我啫，做乜帶我入班房啫？我唔需要啊，我唔需要啊。咁啊，表姐咧又好有承諾，表姐覺得咧你一定要上台發光發亮啊，你真係會收到價值。係咁啊，經過無數次嘅拒絕咧，你最終帶到表妹嚟到舞台上面啦。Ivan， 多謝你。君に伝えたい愛のプロローグつないだ手ドキドキする